你出發啦！你去咗邊啊？澳門。你唔係喺澳門喎。珠海。係啊。做咩老肚餓？我哋一共3家12個人，喺復活節長假期之前一日放工放學就執齊行李一齊出發去珠海，避開長假期要過關嘅人龍啊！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就一齊去咗拱北口岸嘅象王酒店，入邊呢有好多親子主題房間嘅，樓層上面有好多用鴨嚟做主題嘅公仔，小朋友同大人都好開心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個 room tour 先。Hello。我哋今晚住呢度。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有一啲睡衣。呢度就係嗰啲杯啦。呢個咧？呢個就係你哋今晚呢度咧就係洗手盆。呢度有小朋友同埋大人嘅梳洗用品，大人嘅洗手盆，小朋友嘅洗手盆。2位小朋友而家做個示範俾大家睇，浴缸呢只係容納到1個小朋友嘅啫。呢度有沖涼盆，夠坐1個細路。我先。你先。夠坐1個細路，我要跟住呢度我幫你打格仔，有一個我幫你打格仔。沖涼位，我起去咗廁所。呢度就係睡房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度有碌架床嘅。因為我哋一早已經 book 咗呢間房，而且唔係紅日嘅關係，我哋500蚊港幣唔使，包咗3位成人自助早餐，真係好抵啊！而每位成人呢，亦都可以帶1位不足120 cm 嘅小朋友入內享用早餐嘅。炸雞、太陽蛋、火腿、腸仔。你食乜嘢？希希？炒麵係咪啊？坦白講，呢餐早餐嘅食物種類唔算好多，咁但係其實佢都不停喺度 fill 緊一啲食物俾大家，咁所以我覺得不過不失啦。畢竟佢都係500蚊包一間親子嘅酒店房，仲有3個成人嘅早餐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過咗同一樓層隔離嘅遊戲室。不過呢個遊戲室其實地方好細嘅啫，咁所以呢，小朋友玩咗一陣，我哋都返咗上酒店房度睇卡通片同埋執行李，準備出發去下一個目的地啦。下一個目的地呢，就係其實開張咗都冇1年嘅，呢度就係 check in 嘅大堂大酒店。大堂空間好大，check in 過程流暢，所以我哋好快都上咗房啦。首先，呢度就係廁所，呢度係沖涼個地方，呢個仲係馬桶仔。好，我哋出去睇啦。跟住咧，就有個床，仲有一間床。哇！我哋呢度係咧望正呢個泳池嘅喎。我想玩啊泳池。呢度跳喺隔離床好正。check in 完就梗係第一時間要醫肚啦。我哋過咗酒店對面嘅大商場，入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。我哋今餐選擇食燒肉。食兒童餐好靚啊，好好食啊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去機鋪。食完午餐之後呢，其實都已經2、3點。我哋同小朋友過咗隔離嘅機鋪玩，呢度呢都有唔同嘅玩樂設施，有賽車啦、氣剪球、釣魚、籃球機、夾公仔等等呢，其實都有喺裡面嘅。圍翻起呢，我哋每一個代幣大概5毫紙，咁遊戲機呢，就大概可能6個代幣啊、4個代幣啊都有得玩嘅。夾公仔呢，就2個代幣啊、4個代幣，視乎你嗰個公仔嘅大細。我哋喺度玩咗大概1.5至2個鐘頭左右啦，都係玩咗200蚊港幣鬆啲啫。不過間機鋪呢，都有一啲地方唔係咁好嘅，就係個冷氣唔係好夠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好多時會覺得好焗啊。玩到咁上下呢，我哋就準備返酒店去食自助晚餐啦。
我哋今次3日2夜嘅酒店套票呢，係經 KKday 買嘅，咁裡面呢，就包咗2日嘅自助早餐同埋1晚嘅自助晚餐。我哋呢，大概6點零鐘呢，就已經返到去準備排隊入場去攞位，然之後去攞嘢食。因為呢，其實場內雖然有好多位啦，咁但係呢，同樣都有好多人，基本上係座無虛席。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先。朱古力噴泉好好味啊！冇錯啦，有小朋友中意食嘅朱古力噴泉啦，有雪糕啦，有蛋糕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罐裝同埋支裝嘅飲品嘅。向前行呢，就會開始呢有一啲冷盤，咁啊火腿啦、沙律菜，咁呢啲呢都可以隨意去攞。佢其實呢都補給返，補得好快嘅。亦都有火鍋嘅配料，因為呢可以攞火鍋返去自己嘅台嗰度去打邊爐。接下來呢有燉湯，佢有2款嘅燉湯，亦都有一啲點心可以去攞。跟住有啲串燒，咁但係你問我哋呢，因為其實我哋真係2、3點先食完嘢，所以其實我哋唔係好肚餓，亦都食唔到好多。海鮮方面呢，都有一啲貝殼類啦、蝦啦、螺啦，跟住蟹，咁種類都幾多㗎。咁同埋每一個成人嘅客人係包咗半隻嘅芝士龍蝦，咁所以其實都有唔同嘅選擇，一定有啲係啱你食嘅。不過可能人太多，職員唔夠嘅關係，你見到啲羊啦、牛啦，其實佢都係放喺度，俾我哋自己去攞幾多就切幾多嘅。除咗頭先提及到嘅打邊爐啦、海鮮啦、肉類、壽司等等之外呢，其實酒店都有提供一啲熱食嘅，咁大概5、6款，亦都會不停喺度 refill。即係如果你問我呢個價錢，仲要係長假期，我覺得好 OK 㗎啦。拜拜，食嘢先啊！第二朝食完自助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去玩啦！我哋一齊去酒店入邊嘅兒童遊樂城度玩。入咗場之後呢，有地方可以幫我哋換鞋同埋放一啲大袋，不過呢，佢冇提供到 locker， 變相一啲呢貴重財物都要更新。我哋開始玩啦！雖然遇着復活節長假期，但係好在呢，場入邊嘅地方都夠大啦，咁遊戲設施都相對上係夠多，咁所以呢，每一樣遊戲都唔需要話等好耐，又或者唔會話好逼咁樣嘅情況下玩嘅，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。遊戲設施呢，你見到有一啲船啦，有跳彈床啦，亦都會有一啲平衡木啊、歷奇可以俾小朋友喺入邊玩。想講呢，家長如果嚟同小朋友玩嗰一日之前1晚呢，一定要瞓得好足夠。如果唔係呢，你係唔會有足夠嘅 energy 同小朋友喺裡面呢玩足1日㗎。我興奮啊！我差唔多跌啦，好難玩啊！入邊真係有好多嘢可以玩，呢啲攀爬嘅活動呢，一般都會有1至2個職員喺側邊幫小朋友攬安全帶同埋確保安全。呢啲車類嘅活動同埋碰碰車呢，都會有1至2個職員喺度睇返小朋友有冇離開咗個玩樂區域嘅。冇事，我攞我痛㗎。入邊嘅呢啲機動遊戲或者設施呢，其實都已經係包咗喺入場券嘅裡面嘅，所以唔需要話因為玩呢啲然之後額外收費。除咗你係玩嗰啲一台台彈完之後有禮物收嗰啲，就應該要另外再換一啲代幣返嚟去玩啦。否則即使係一啲 VR 嘅遊戲設施，連大人都啱玩嗰啲呢，我哋都係唔需要額外付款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嚟到金灣無能大酒店嘅第2日同第3日，我哋都有入到去裏面去玩，因為其實門票都已經包咗，小朋友呢同大人都玩得樂而忘返啊！睇完兒童遊樂城之後呢，我哋就過咗去玩雪啦。依家轉個鏡頭過去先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你陣做咩啊？留咩？入場之前向接待處嘅位置呢，位放低100蚊嘅按金，咁就可以呢租借返一啲外套啦、鞋、頭盔同埋 locker 等等嘅。哇！你睇下哥哥同爸爸都係第一次玩啊，佢哋都玩得唔錯喎。場入邊呢，其實除咗溜冰之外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玩樂設施。咁有飄雪啦，有上滑梯。想講呢，飄雪嗰個範圍呢，其實就係得咁大，所以千祈唔好抱有太大嘅期望啦。
當你哋玩完晒之後呢，去返入場嗰個接待處嘅位置，咁就可以退還返每個人100蚊嘅按金。咁記得出示返你哋嗰個收據喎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哋個按金就攞唔返㗎啦。不過呢，都可以分享下，因為呢，我相信佢嗰啲衫啊、外套呢，其實都唔會話清潔得好頻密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擔心衞生嘅話呢，可以自己帶一件薄外套，咁入內嘅時候呢，着返其實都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另外呢，就係因為玩雪呢一邊呢，其實佢個地方呢冇呢一個兒童遊樂場咁大啊，咁所以呢，變相一啲玩樂嘅設施呢，相對上都要排多一陣間隊先會有得玩。好啦，話咁快呢，我哋嘅旅程就已經完結啦。希望快啲到下一次嘅假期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再玩過啦。咁我哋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哋食完嘢返香港啦，拜拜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